好，咁多位好嘛？我係 Albano。咁今日咧，我會喺依度做俾大家睇。咁我之前咧係咪之前執下呢個太難啦，我就唔做呢個，我就有一個，等下先，做五瓣花好冇？做五瓣花，做五瓣花好冇？五瓣花好冇？五瓣花好冇？好。不過今日咧，我做五瓣花之餘咧，我會有隻兔仔先嘅嘛，有大家。有隻兔仔先，好冇？好。隻兔仔咧係點樣啊？隻兔仔咧，我就做咗一半嘅，大家幫我細啲先，幫我做埋下一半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我開始啦。下一半就係身體，我做咗一半嘅隻頭，做埋下一半好冇？就個身體。個頭擺咗先，大家可以睇咗呢個頭啊！我本來今日想做一花嘅，呢個五瓣花嘅，本來想做呢個五瓣花嘅，仲有一個，第二個五瓣花嘅，唔係六瓣花嘅，不過咧黐晒啲點膠啊！咁呢個已經差唔多時間係啦，本來做呢個嘅，我已經有咗兩個啦，跟住我哋就試下做就第三個啦，第四個。咁我哋就咁我哋今日唔整呢個兔仔啦，呢個兔仔我得閒自己會整啦，同埋拍無聊拍片俾大家睇都得㗎。好，咁我今日做花嘅，咁五六瓣花咧就好，就係多一瓣啫，就係多一瓣。好，點做咧？咁點做咧就睇住我依一個，我今次唔整我個正面嘅樣，但係今次正面嘅樣唔整我正面嘅樣，因為咧我太靚仔啊，所以冇人知道我咁靚仔。如果靚仔咧，發生凍曬咩？呢度喎。上次擺嘢飲就打開心。其實就係咁啦，睇住我點做，哎呀！好，睇住我點做，你就做嘅，好嘅。呢邊啦，呢邊俾大家睇啦，有少少移位啊。呢邊啦，呢邊俾大家睇啦，都夠位俾大家睇，夠位，OK，夠位，俾大家睇。呢一邊咧。